和平角度與真實嘅代價。早幾日咧，我就睇咗孫寶玲牧師響呢個網上邊嘅一篇嘅文章。咁我今日咧咁我就將佢嘅文章咧就加咗個少少嘅題目，然後咧就去放咗響箴言嗰個網頁嗰上邊。咁今朝咧我就啱啱學習緊呢一個用呢個 Gamma 嘅 AI 咧去 generate 一個嘅 PowerPoint。咁我咧就用咗佢篇文章抌入去呢一個嘅Gamma 裏邊咧，就generate 咗呢個 AI。咁總共有8頁咁樣。咁我略為講一講，咁就試下去睇下嗰個真實嘅狀況。好多時我哋都容易進入一個陷阱裏邊咧，就係當評論一啲時事人物嘅時候咧，就好似判斷咗一啲我哋以為係是或者係非，咁咧讓自己咧成為上帝。咁呢個正正咧就唔係我哋需要或者有咁嘅能力或者係咁嘅地位咧去判斷。咁孫寶玲牧師咧就用咗呢個以賽亞書，咁佢就講到豺狼咧就假裝和平。咁文章裏邊咧提到以賽亞書咧，就裏邊就係有一個嘅描述，就係豺狼同埋綿羊，豹子同埋山羊，同埋獅子同牛犢，佢哋能夠和平嘅共處。咁呢個都係一個浪漫嘅想像啦，因為但係如果我哋睇翻啟示錄咧，咁將來進入新天新地嘅國度裏邊咧，真係冇咗呢一個豺狼與綿羊嗰個對敵喺裏邊。咁所以呢一篇嘅文章就係講到呢個係咪浪漫嘅想法咧？咁作者呢個孫寶玲牧師咧就提到一個小紅帽嘅警告嚇。咁就小紅帽嘅故事就係話豺狼咧係假裝咗良善，獅子咧就好似好和平咁樣，結果呢一個不幸嘅事咧就發生。咁同樣香港咧，孫寶玲牧師就係講到2019年嘅社會運動咧，之後呢1-2年咧特別政府大力嘅去改革，宣稱咧由亂及入治，由治及興。咁去到7棟樓嘅火災咧，就令到好短嘅時間咧就家庭嘅破碎，帶嚟有接近200宗嘅死亡。呢人要求獨立調查，但係都好似呢個所謂要獨立調查咧，都係嗰個權利都被剝奪。咁呢個係咪一個真係由亂及治嘅一個嘅景象咧？咁孫寶玲牧師喺個文章裏邊就提到政府嘅講法，究竟災難嘅真相、人民嘅恐懼。咁今日我哋越睇報紙多嘅時候咧，原來咧好多假嘅嘢咧係充斥響呢個我哋嘅社會上邊，唔單止係維修工程嘅，我諗好多食物甚至醫院嘅改建咧都可以有啲嘅假嘅證書喺裏邊。咁呢個就係一個真相咧，係嘛？咁所以孫牧師就提到咧，其實要認識耶和華咧，先至係真正嘅智慧，真正嘅和平國度同埋公平咧。喺呢個詩篇72篇嘅宣召裏邊就提到一個嘅人類其實係需要有一個嘅
真嘅知識。而呢個真嘅知識呢，其實就係施浸約翰響馬太福音裏邊嘅一個嘅責備提醒我哋需要先有公義嗰個基礎呢。我響箴言裏面都提到啦，一定係有一個嘅正直同埋良善在基礎響我哋生命裏邊呢，係有悔改響裏邊。所以最後孫牧師就係提到要塑造呢個更新我哋嘅心呢，其實唔係需要效法呢個世界。呢個世界充滿謊言、恐懼、威脅、利誘、隨風嘅搖擺。咁呢個就係要心意更新，要活出公義同埋一個公平。喺悔改裏邊呢，去回轉歸向上帝，先至有一個真實嘅和平。如果掌權者唔悔改呢，災難會繼續嘅發生。然後咧會繼續更加嘅厲害。咁呢個就係我使用咗呢個加碼嘅AI 咧去做咗呢個 PowerPoint。睇下有冇我今朝都係用咗大概半個鐘頭啦，抌嗰呢篇文章落去咁樣，所以都幾好用。可能將來咧先做好多嘅文書工作，然後抌個 PowerPoint，咁就刪卻咗呢個時間。